多謝兩位議員咧，係即係邀請我一齊去睇戲啊！希望大家今日咧就睇得開心，睇完戲之後咧，仲要去附近食飯係嘛？係啦，亦都再一次多謝大家啦！咁啊，支持我哋咧嘅工作，希望嚟緊咧係繼續咧係參與我哋嘅活動嚇。咁唔阻大家欣賞啦！咁我哋一齊不如影張大合照嚇。咁我戲偷步入錯場先。係啦，哪吒2係啦，咁呢套係近期咧，我諗大家知道火熱嘅一個戲啦。咁知唔知而家全球票房有幾多錢啊？係全球第5位嘅票房高啦，已經係。所以咧呢套戲咧講緊係。